晨光大學早晨，各位聽眾，今日朝頭早喺晨光大學入邊，咁啊電話旁邊亦都邀請到呢就係註冊中醫師陳沛詩醫師。早晨 Terry。早晨啊，小白。早晨啊，咁我知道呢有一種嘅叫做汗斑啊、蝴蝶斑啊，有好多唔同嘅斑嘅。呢啲斑呢都可能會影響咗嗰個儀容嘅。咁啊其中呢蝴蝶斑呢，我自己呢就比較上少認知啦。咁啊即刻會喺度諗咯，同我認識嘅汗斑，首先係咪同一樣嘢呢？咁啊蝴蝶斑又係啲乜嘢嚟嘅呢？咁啊要邀請阿 Terry 同我哋解釋下啦。嗱，咁當然兩個有少少唔同啦，因為汗斑咧同汗有關嘅，同埋即係喺個身度比較多啲嘅。如果黃褐斑啦，即係蝴蝶斑就黃褐斑啦，其實咧就喺個邊多少少啊，即係好似喺我哋兩拳嗰個位置眼下嗰啲位置咧，咁有一啲黃啊、啡啡黑黑咁樣嘅斑啦、色斑啦咁樣，咁所以咧我哋咧因為佢顏色嘅關係啦，咁我哋叫佢黃褐斑啦，亦都個樣好似有個拳個位咧，好似蝴蝶咁樣，我哋就叫做蝴蝶斑咯。明白。咁我另外仲有一種咧，即係我都要叫俗名啊，俗名叫做老人斑嘅，咁又係咪同一樣嘢嚟㗎？老人斑有少少唔同，老人斑咧當然黃褐斑亦都有少少反映咗我哋嘅年紀啦，因為坦白講啦，青春小孩就好少有呢啲嘅斑㗎嘛，係咪？咁老人斑咧會有少少咧係一點點咧喺個身上面啊，一笪笪好似黑黑地色咁樣嘅，係啦。咁呢個同個體質有啲關係嘅。如果嗰個有啲人咧個體質又特別容易有嘅，咁亦都隨住年長都容易有，會喺身體裏面又係四肢會比較多。咁所以呢兩個個斑係唔同嘢嚟嘅。好啦，咁我想問下 Terry 啦，其實呢個黃褐斑啊，即係頭先我開頭講叫做蝴蝶斑啦，一般嚟講點樣嘅形成呢一個蝴蝶斑嘅咧？咁啊，大家都好關心啦，尤其是女子對於嗰個儀容嚟講咧，都會好睇重噶嘛，係咪？係啦。咁而咧嗱，我哋好簡單嚟講啦，你又造成一個色斑啦，或者一個斑咧，通常咧代表身體入邊有啲垃圾嘅。啲垃圾咧散唔到咧，咁咧就會有噶啦。咁而咧喺我哋喺《黃帝內經》，因為《黃帝內經》咧喺中醫嚟講係講咗好多我哋嘅生理嘅基礎嘅。咁啊，你知唔知道我哋女仔咧，即係最靚嘅係幾多歲咧？係咪應該都係20歲樓下咪最靚嘅咧？其實最靚個時間咧都係咧27啦，27就係女子咧嚟月經啦，咁樣當然就未到最好嘅，係啦。咁樣咧37係最好噶啦，37 21歲係啦，即係30年話啦就最好啦。咁而咧咁但係去到咧身體咧開始去到個生育年紀咧最好咧就係由呢一個37啦去到47啦，咁樣係啦。咁即係當然啦，呢個係生理角度啦，同而家我哋社會上面當然有好多因素影響到啦，係咪？係冇錯。咁啊，你又知道啦，即係我哋女士嚟講咧，幾多歲所謂叫高原產婦咧？雖然都係好年輕，但係我哋幾多歲係35歲以上就係咪算唔算嘅咧？係啦，冇錯啦，就係57啦。57嚟講咧，就開始咧，就我哋叫所謂叫高原產婦。其實喺生活嚟講咧，係會爭少少噶咯。咁喺《黃帝內經》寫咗㗎，佢話咧呢一個咧57陽明脈衰，面容開始焦黃啦，頭髮咧開始咧，開始甩甩地啦，咁樣啦，開始即係唔代表甩晒嘅咁樣。咁所以咧喺呢一個咧57、35歲開始咧，即係我哋女性嚟講咧，的確係開始年老啦。開始啫，記住就唔係即刻老嘅咁樣。咁所以如果呢個時候好明顯睇到啦，如果我哋身體唔好嘅時候咧，尤其是咧嗰個陽明脈特別指係乜嘢咧？去胃經啊，胃經就係正係經過咧呢個眼下面啦，頭先我哋顴骨嗰啲位置咧。就係我哋講嗰個蝴蝶斑啦、黃褐斑咧嗰個經絡嘅位置。如果咧嗰個胃脈咧嘅胃經咧嗰個係經絡咧係空虛嘅，我哋胃虛嘅、虛弱嘅咁樣咧，咁就容易積聚啲即係啲垃圾排唔走啦，容易積聚咗喺度啦，咁就容易有一啲嘅色斑啦。咁所以咧，我哋咧特別要處理嘅咧就係個脾胃啊，即係我哋專家嘅時候都講咧，脾胃一定要好噶啦，係咪？咁所以如果造成咧呢一樣嘢嘅時候咧，直接影響就係脾胃。咁當然啦，除咗即係脾胃嚟講，一定係飲食啦。咁但係咧，女性咧特別多樣嘢係乜嘢？知唔知啊？係咪月事咧？月事同埋焦慮啊嘛，係咪啊？即係可能係啦，憂慮啊、緊張比較擔心。係冇錯。咁所以咧，當咧即係女士比較緊張咧、擔心嘅時候咧，就容易造成乜嘢咧？就肝氣鬱結啦。咁肝氣鬱結咧，亦都係你諗下啦，谷住道氣咁樣啦，咁形成咧，即係嗰啲垃圾咧都會積聚咗喺度，咁所以肝氣鬱結咧亦都係一個原因嚟嘅，亦都好傷血嘅，咁所以亦都好傷身嘅。即係其實係好多嘅原因導致呢一個黃褐斑啊、蝴蝶斑出現啦，又同年紀有關啦，亦都同身體嘅垃圾有關啦，又同脾胃有關啦，又同鬱結咧都係有關㗎喎。
仲有同瞓覺有關喎。係啦，因為我哋瞓得唔好咧，嗰個氣血自然咧就弱㗎啦，係咪？即係冇乜精神啦。我哋冇精神就係我哋嘅表現啦。咁但係喺身體嚟講咧，就氣血唔夠推動力啦，咁所以都容易積聚啲垃圾喺度咧，帶唔走啦。明白。好啦，咁佢仲會唔會同譬如屋企嘅病史啊，又或者係長期曬到太陽啊，咁呢啲又關唔關事㗎咧？嗱，其實咧好多人咧都會覺得咧避曬太陽啊、防曬，咁當然啦，我哋要避免防曬傷啦。咁但係咧太陽咧唔係話防曬你就唔生斑嘅，因為最主要諗下留意啲小朋友都冇搽防曬，佢哋又冇斑嘅。冇啊，冇乜㗎，我細個都冇乜㗎，係而家真係人大咗開始有。係啦，咁所以我哋係防曬霜啫。咁其實太陽咧就唔怕曬嘅。其實曬太陽咧，適當嘅曬太陽，適當下，即係唔係曬傷啦，係對身體嘅皮膚更加好嘅。因為咧有陽氣咧，我哋身體先有推動力㗎。如果咧我哋有斑，點解有斑？即係譬如話曬完就雀斑咧，亦都係因為我哋曬完本來正常好黑黑地㗎嘛。咁但係你過幾日其實就會散走曬㗎啦呢啲。因為我哋曬黑本來個黑色素係保護我哋，等我哋唔好再皮膚又受傷害。咁但係點解散唔走啊？咪又係我哋氣血比較虛弱啊，又不濟咯。咁所以個原因都係咁嘅啫。係。咁如果真係要處理嘅話咧，治療上嘅話，呢一類型嘅斑係咪可以經過一個療程去到治理佢，然後咁啲斑就會冇晒，咁就會變翻靚靚嘅咧？咁當然啦。個病梗係要向淺中醫啦。如果咧已經有斑嘅，咁我哋咧要佢消失咧，的確唔容易嘅。咁你局部嚟講，當然咧按摩係有用啦。我哋頭先咪講呢啲嘢積聚咗喺度嘛。咁如果我哋去通過呢個按摩嘅話咧，亦可以咧將一啲垃圾咧去整散佢啦，咁啊令到身體更容易吸收。係咪即係成日揾嗰啲我見美容啊，都有好嗰啲碌啊，唔知咩碌啊，唔知叫咩名，總之有個碌咧碌下塊面，即係用呢啲係咪都係可以按摩走嗰啲斑嘅咧？照你咁。係啦，呢一啲當然固然得啦。咁我哋去做美容啊，做 facial 嘅時候咧，當然有人幫我哋按摩啦。咁最緊要都係自己每日同自己按摩啦。其實喺面部都係好多穴位嘅，你即係大家去即係搜尋一下嘅時候，其實呢啲穴位都可以喐㗎。喂，咁 Terry 你點都要講下咧，按摩個手法邊一個咧會係比較上按完之後理想？我驚譬如我按完之後，原來我按錯咗嘅，或者啲穴位咧我觸及唔到嘅，個效果唔理想嘅，咁啊弊啦。其實咁啊，嗱，我哋咧之前咪好似講過一啲叫護眼操嘅，你有冇留意啊？護眼操有，我記得係。係啦，其實你做咗護眼操之後咧，基本上都會對咧嗰個下面嗰個黃褐斑咧，其實有幫助嘅。係。因為你唔會淨係局部，即係我按完隻眼之後咧，我隻眼鬆，但其他嘢緊㗎嘛。係啦，咁所以咧，我哋順住嗰個眼咧，嗰個去按摩啦，咁對隻眼有幫助啦，精靈啲之外咧，同埋其實咧嗰個眼睛咧下面嗰個位置，基本上都係個成凹一個穴位啦。其實咧就係同嗰個胃經咧係有關係啦。咁所以咧，你就可以喺按咧眼睛下面，其實同埋我哋咧看住嗰拳咧，拳骨咧。或者你個望住即係按嗰啲位置咧，基本上你會覺得咧瘀瘀脹脹嘅，但係我哋唔係好通暢咁解，亦都可以多啲按佢，用個手指，用手指公得㗎啦。哦，我知道女士好多時就話因為想靚，會用呢個凍水洗面嘅話，唔知令到啲毛孔唔會咁擴張。咁但係我又覺得如果用暖水洗面咧，血氣又行得好啲喎，咁我應該點樣取捨咧？通常我哋咧，即係喺中醫嘅角度嚟講咧，好重視個陽氣咧，我都係用暖水嘅，係啊，用暖水去洗面啊咁樣嘅。咁亦都唔需要特別用呢一個凍水啦。咁因為凍水佢哋話會收，即係嗰個毛孔會收細啲。咁其實咧正常咧，我覺得個身體咧就會識得收縮個毛孔嘅。如果你好擴張，其實諗下係咪因為好太多油啦，即係可能面油比較多咧，或者係即係好多暗瘡啊，所以呢一啲先至要令到嗰個毛孔去大嘅啫。係，咁如果你話喺呢一個嘅，譬如針灸啊，或者其他方面上，又可唔可以幫到呢一個嘅蝴蝶斑㗎？絕對可以啦，嗱，因為頭先我哋講按摩可以睇一個面嘅穴位啦，咁樣。咁除咗呢一樣嘢之外咧，針灸就淨係針對啲穴位啦。咁同埋嗰個胃經咧，唔係淨係喺個面度㗎，其實佢落到去隻腳嗰度㗎。所以其實全身基本上咧，嗰個胃經都會有經過嘅。即係腳板底按摩有可能得㗎咯喎。嗱，腳板底按摩，腳板底係嘅，嗱，因為咧中醫又好特別嘅，中醫有一個叫全息嘅講法，即係無論手啦、耳仔啦、腳板啦，其實佢都會有一個人體個圖喺度咁樣噶嘛，即係好似話咧咁呢個就係頸啊，咁呢個又全部互通噶嘛，而家係嘛？係嘅，咁所以咧呢個有但係咧又都有唔同嘅學派嘅講法嘅，咁但係都冇問題嘅，因為你撳到即係你按隻腳噶嘛，你隻腳去暢通咗嘅話咧，咁其實
即係對個成身都有幫助啦。嗯而特別咧嗰個腳裡面有個穴位咧係湧泉，湧泉係腎嘅穴位嚟嘅。嗯咁所以你嗰個腎咧屬於水啦，咁所以如果你個湧泉咧好通暢嘅話咧，個腎水好夠嘅話咧，對我哋身體嚟講都有幫助嘅喎。哦，咁啊，所以無論係呢一個嘅針灸啦、按摩啦、食物方面，我需唔需要特別照顧㗎？嗱，我哋頭先咪講咧，我哋咧即係胃經咧一定要好強壯啦。咁特別咧整衰佢嘅時候就係飲凍嘢啦，或者食好多食物添加劑啊呢啲，因為咧譬如出街食啦，都好多一啲味精啊呢一啲嘢，咁呢一啲嘢都會係傷脾胃嘅。即係你諗下啦，個身體係要將啲食物裡面咧從好嘢挑選翻出嚟，啲垃圾要掉走佢。咁如果係食好多即係垃圾食物添加劑嘅嘢嘅時候咧，咁身體就要多重功夫去做啦。咁你個脾胃已經唔係幾好噶咯喎，仲要加重佢個負擔嘅時候咧，個脾胃咪更加弱咯。咁啊，所以咧生冷凍嘢就唔好食啦。想有個靚靚嘅面嘅話咧，咁啊呢度蝴蝶斑啊、黃褐斑啲咧就唔係咁着跡啦，可以遮到佢，或者佢唔出現嘅話咧，咁啊可以即係了解下多啲啦。今日朝頭早咧同阿 Terry 就傾住咁多先。如果大家對呢方面真係好多斟酌嘅，或者好想整走佢嘅，咁啊揾翻註冊中醫師啦，或者揾醫生咧就攞多啲意見啦嚇。唔該晒 Terry，下次再傾過，拜拜。拜拜。